相信每一位靚師奶都知道食多啲淮山咧係有咩好處嘅，但係我哋通常淮山咧會攞嚟煲湯啊或者炒菜啊比較多。咁今日咧就分享多一款用淮山嚟做嘅糕點，咁咧就會結合埋比牛奶嘅鈣含量仲要高嘅黑芝麻啦、紅棗啊同埋雞蛋。咁呢啲食材擺埋一齊咧，真係又好食又健康嘅喎，非常之適合需要養脾胃嘅小朋友啊同埋老人家攞嚟做早餐啊、做下午茶糕點都好唔錯嘅喎。而且個做法咧好簡單㗎咋，用唔到咩時間㗎咋，唔使猜麵，唔使發麵，蒸一蒸咧就 OK 㗎啦。嗱，我哋咧最好係用翻呢一種鐵棍淮山。好多朋友仔咧係對生嘅淮山過敏嘅，所以處理淮山嗰陣咧最好係戴翻個手套，如果唔係個手會好痕嘅。淮山喺批皮之前咧，我哋就要將啲泥沖乾淨啦，因為陣間批咗皮咧，我哋就盡量唔用清水去沖佢啦，因為淮山嗰啲黏液咧先至係精華嚟嘅喎。鐵棍淮山咧會比普通淮山多30%嘅呢啲黏液。呢啲黏液咧係富含黏液蛋白同埋多糖嘅，我哋脾胃虛嘅人咧，正正就係需要呢一層黏液啦。黑芝麻就成身都係寶啦，食多啲頭髮都靚啲啊！我哋用咧最好係用呢一種炒熟咗嘅黑芝麻，咁樣咧會香好多嘅。紅棗咧就擺5、6粒，紅棗咧呢啲係去咗核嘅嚇。雞蛋咧我哋就擺2個，咁大家咧可以根據自己嘅口味加入紅糖或者白糖。咁我哋女仔就食多啲紅糖啦。如果係 BB 食嘅副食咧，你甚至可以唔加糖，因為紅棗咧都會自帶少少甜味嘅。咁剩低咧就係攪拌器嘅工作啦。我哋將佢打成好細膩嘅糊狀。普通嘅絞肉器咧，啲芝麻都係攪唔爛啊。如果唔介意芝麻係原粒嘅話咧，咁唔打爛都得。但係我想佢打細一啲啊，我再轉翻去個破壁機嗰度打一打，用破壁機嘅果梳功能就得啦，唔好用其他加熱嘅功能。用破壁機打過咧，佢嗰啲芝麻會幼細好多啊！喺蒸嗰個兜兜嗰度咧，鋪翻層油紙喺個底度咧，佢會好脫模好多。如果屋企冇油紙咧，就噴一啲油。咁我呢個邊邊都要噴翻啲啦。攞個掃仔搽均勻啲，再將呢啲咁嘅糊倒翻落去。哇，好香啊，好香嘅芝麻味啊！盡量將個面整平啲，就咁搖啊搖啊搖。嗱，我哋水滾咗再落鑊開始計時。大火蒸佢30分鐘。哎呀，爭啲唔記得，我仲切咗一啲紅棗碎擺喺個面度裝飾嘅，同埋咧會更加有口感啲。再繼續蒸。哇，掂水啊，好香好香啊！老一輩有教落，順時而食，咩時節食咩食材先至係最滋補嘅。而家淮山咧就淨係當季啦，係粉糯香甜嘅。做呢款糕點根本就唔需要加麵粉，簡單嘅食材，但係唔簡單嘅營養，特別適合攞嚟做早餐或者下午茶。期待大家評論區交作業。關注啦！